今日我涼粉會同大家講一講 Facebook 有一個新嘅功能叫做 Instant Personalization。呢個功能呢，我相信會掀起唔少嘅爭議嘅，因為佢係會將你嘅個人資訊呢係俾一啲佢所謂嘅 partner 網頁，咁嗰啲網站呢就會可以利用你嘅資訊啦嚟到將佢哋嘅網頁令到嗰啲資料更加適合你啊！咁當然啦，佢分享咗啲咩資料咧？佢宣稱就係話，淨係會將你個名啦、性別啦，同埋一啲你係 share 俾所有人，即係你個 privacy 入邊，如果係 set 咗 everyone 嗰啲資料咧，佢就會分享俾呢啲網站噶啦。但係到底係咪真嘅咧？大家我諗都會好有保留。咁呢個情況咧，我諗我哋都係 disable 咗佢咧，會比較安全啲。咁 disable 佢嘅方法到底點做咧？而家就同大家講一講。大家去到你自己嘅 privacy settings 入邊啦，拉到落最底左下角會見到 apps and websites， 咁你就可以 edit your settings，click 落去，跟住就可以喺尾二呢個選項會見到有個叫做 Instant Personalization， 大家只要喺右邊呢度 click 一 click 個 edit settings，佢就會去咗一個介紹嘅頁面啦，咁佢就當然啦，佢會出盡一切嘅方法去講到呢件事係好安全，係為咗你好，令到你上網嘅 social experience 係更加方便。但我哋唔使理佢嘅 ，close 咗佢啦。拉到落最底咧，大家見到我已經 disable 咗噶啦。其實佢因為佢 default 係 enable 嘅，呢個做法咧其實係令人好反感。咁大家只需要 uncheck 翻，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樣，唔好剔佢。你一剔咗佢嘅話咧，佢就會即刻 enable 噶啦。你一 uncheck 咧，佢就會叫你 confirm， 叫你再三考慮。我哋唔好理佢啦 ，confirm uncheck 咗，咁就 OK 噶啦。咁你當 back to apps 翻嚟，再入翻去睇，其實就已經 uncheck 咗。咁呢個功能就已經關閉咗噶啦。咁除此之外咧，有一樣嘢都要大家留意下嘅。back to privacy 先。去翻呢一頁，唔係記錯咗，係去翻 Apps and Website 嘅 Edit Settings 入邊咧，有一個叫做 Info Accessible Through Your Friends。咁呢個咧就係話，你就算唔俾啲網頁、唔俾啲 App 攞你啲資料，但係你啲 friend 用緊嗰個 App 或者網頁嘅話咧，個網頁都可以透過你個 friend 攞到你嘅資料嘅。咁究竟可以攞到咩資料咧？就係喺呢度控制啦。Edit Settings。有好多 tick 嘅，包括你生日期啦、你嘅 relationships 啦，諸如此類，你嘅網頁啊、你嘅 links 啊，你所有基本上你諗到嘅資料，佢都可以攞到。只要全部唔好 tick，咁佢就唔會攞到你啲資料噶啦。咁我哋只要唔全部唔好 tick 啊，全部 uncheck 晒佢之後再 save changes 咧 ，OK。咁我相信你嘅資料就安全啦。如果 Facebook 冇講大話嘅話。好，咁今日亂 get 講嘅嘢咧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玩 Facebook 之餘咧都可以注重你嘅安全性。好，下次再見，拜拜。